大家好，我係 Ben 仔，咁啊一見到我呢一身裝束咧，就知咧就今日咧係外景組嘅拍攝啦。咁話說咧就係咧漢科咧應該係好似12月尾嘅時間咧就話咧佢哋開咗個 showroom，咁啊叫我嚟呢度睇一睇究竟係咩回事啦。咁佢哋咧就話號稱呢一度咧係全港應該係最多佢哋 demo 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啊即管睇下究竟有啲咩睇啦嚇。開始之前記得訂閱翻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因為呢個位咧就已經有一啲華碩嘅產品度展出咗，咁當中咧可能有啲人有印象就係咧之前阿耶穌嗰張5080嘅土豪金版嘅一張 ROG 顯示卡咧就擺咗喺度。我諗依家唔賣嘅啦呢張卡。好啦，咁之後咧嚟到戲肉啦。黐孖筋！即係我諗咧，可能我嘅想像中咧，可能係真係擺到呢度大概1/3度啦，就應該都差唔多。我係冇諗過去呢度大到咧，好似啲百貨公司咁大，係啦。咁樣咧，今日咧我包咗場，所以理論上咧應該唔會有客嘅。咁啊，我即管又睇下有啲咩係可以喺度望一望到啦。咁我覺得如果呢度咧即係咁大咧，佢開到夜晚7點嘅話咧，咁可能咧如果大家咧喺觀塘食飯嘅話，咁未夠鐘咧，真係可以上嚟八卦下嘅，因為都真係乜都有嘅。你一定係只要你有玩電子嘢，應該你都係一定啱嘅呢度。咁我咧就由最尾嘅地方咧，就之後掃到去最盡頭嗰邊。呢度基本上咧真係大到好誇張，我以為飛豹邊都誇張，呢邊仲誇張。咁呢首先咧就喺我哋後邊身後呢個位置咧，就係漢科有代理嘅一啲電競凳啊或者電腦凳嘅一個 department 啦，或者一個 area 啦。咁大家都見到啦，呢度前面咧就有3張 ROG 嘅凳啦，咁全部都係 demo 可以俾大家試坐啦。對於一啲我覺得ROG 啲凳咁貴，好似又周圍地方冇得試坐，咁啊淨係睇啲 YouTuber 咧，咁唔使啦，而家直接自己上嚟坐。咁喺華碩後邊咧就有啲我最中意嘅 iROS 嘅電腦凳啦。通常咧都係會透氣為主嘅。咁如果屋企係唔係點樣開冷氣嗰啲人咧，咁我覺得呢度呢啲網椅咧都係可以去坐一坐嘅。咁冇記錯咧，應該 iROS 嘅凳咧主要都係台灣做。咁所以如果你話對於想買一張好啲或者有啲質素嘅台灣凳，咁呢度可以望望。咁 iROS 就唔淨止係網凳嘅，咁佢都有做一啲好似電競椅嗰啲嘅皮凳啊、布凳咁樣嘅，咁你都可以望一望啦。咁而隔離咧就會有翻 MSI 嘅一啲電競凳嘅。咁之後咧就有一張咧 iROS 嘅醫生凳。點解會叫醫生凳咧？呢種質地咧係好似你平時睇醫生嗰啲凳嗰啲物料咁樣嘅。咁呢一張凳咧，之前我喺 Computex 嗰邊已經好似係介紹過一次噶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可以睇翻 IG 嗰邊啦。咁最主要就係佢個質地啦，同埋佢嗰個嘅功能啦。咁如果你有興趣都可以上嚟試到個 demo 啦。咁雖然就話呢度係漢科嘅產品集中地啦，咁但係其實咧都有其他一啲唔同牌子嘅 product 喺度嘅，好似譬如咧 PXN 咁樣啦，咁佢有啲嘅軚盤啊、飛棍喺度嘅，咁就配翻一啲唔同嘅電競椅啊，甚至咧就係咧 TT 咧嗰 set 嘅軚盤咧都可以喺度試玩到㗎。嗱，咁講緊 gaming gear 咧，當然咧都有 Turtle Beach 啦。佢呢個手掣咧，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就係咧佢可以咧將佢前面呢2個箍位咧就切換嘅。咁後邊咧就會有2粒掣去鎖住佢啦，咁之後咧就可以向上咁樣翻一翻轉咧，就變咗咧第二樣嘢。呢個咧幾得意。咁啊呢度都有 demo 可以試啦。咁如果有興趣就真係自己上嚟。嗱，咁唔止一啲手掣啦，原來咧 Turtle Beach 咧而家係有軚盤啦，同埋有啲飛機棍嘅。咁繼續殺落去咧，就會有一啲 Switch 嘅 product 啦。咁因為咧漢科都有賣 Switch 嘅遊戲機啦，咁所以咧咁呢度咧就會有翻啦 Turtle Beach 啦，係啊 Turtle Beach 係有 Switch 嘅 product 嘅。咁啊有 Hori 啦，同埋咧原裝即係任天堂自家嘅一啲周邊啊手掣嘅嘢喺度賣嘅。黐孖筋呢個勁得意喎，佢係升啲卡俾，跟住然後咧就扮吞嗰部 Switch 落去咁樣咯。咁佢裏邊個袋咧都擺得多嘢嘅。咁唯一就係原來呢度有，我頭先睇咗好耐咧，我以為佢係冇得穿繩，因為咁大個袋咁樣冇得穿繩，好似又爭啲。原來喺隻手仔，你隻手仔遮住咗，咁有個穿繩位，咁就可以當一個扯咩袋咁用咯。係啦，咁但係你夠唔夠齒力咧，就另一件事。仲有咧，之前大家喺度好興奮嗰個花嘅 cam 都有得賣啦。
喺我哋講啲 gaming 嘢嘅時間咧，其實中間呢度咧有好多牌仔咧係咩嚟咧？會有少少似日本嗰種風格喎。咁啊呢度咧有啲 CPU 嘅卡仔，咁你就可以拎住呢張卡仔咧，咁你就可以去翻 reception 嗰邊去俾錢咁樣咯。Intel CPU 咁啊 AMD CPU， 跟住就 ADATA 嘅一啲 product。咁隔離咧就係呢個 BWINS 啊，嗱咁喺一堆嘅 gaming 嘢中間咧就有我哋嘅 DIY 嘅產品，有啲機箱啊同埋水冷咁樣嘅。咁相信咧最搶眼就莫過於係 MSI 嘅呢兩部機啦，一部就係反斗奇兵嘅套裝機啦。咁成部機咧佢嗰個 design 都係好玩具啦，咁啊好符合翻呢個 Toy Story 嘅 concept 啊。隔離咧就有小龍女嗰部機啊，佢係真係有個 figure 喺咗一部機裏面。嗱咁之後咧當然都唔少得咧就係畫寫機箱啦。咁呢度就有初音嘅一個水冷啦，同埋佢個大機箱啊。另外咧，亦都有翻白色嗰隻嘅初音機箱啦。咁呢隻 AP202咧，就應該呢排好似華碩都幾推。咁咧佢用咗個分倉嘅設計啦。咁同埋咧就呢度有啲燈條，咁都幾靚仔。咁我相信 Deepcool 嘅機箱有 demo 咧，都應該係相對地少見啲嘅。嗱咁嗰一機箱水冷咧，當然都有翻 TT 嘅一啲產品啦嚇。咁呢隻 View 380嘅 XL TGA RGB 呢個樣都幾特別。咁啊風扇咧係斜入嘅啲風，咁同時之間咧佢係木紋邊嚟嘅喎，即係都幾時尚。我諗應該就係出邊都比較少有地方擺 TT 啲 demo，所以如果真係想睇 TT 啲機箱咧，呢度都係我諗少數選擇嚟㗎。再嚟咧就有 Hype 啦，嗱我身後呢一隻咧 X50 或者 X50 Air 咧都算係咧Hype呢排咧一隻比較特別啲嘅機箱嚟嘅。咁佢嘅設計咧就會係用一個圓嘅玻璃咧去做一個頂蓋咁樣。咁同時之間咧 Air 嘅話咧就係呢一塊玻璃咧會變咗做網嘅。咁而咧如果你枕碰 X50嘅話咧，佢有幾種唔同顏色可以選擇。佢嗰隻好似叫牛奶紫咧係好靚，好啱我日本嗰間屋。但係我諗緊點樣搬翻去日本。咁睇晒啲機箱之後咧，我哋好似遺留嗰啲嘢就係咧，我哋呢邊嗱就有啲 DJI 啦，同埋 Insta360嘅一啲 product 嘅。咁應該咧可以試到嘅 product 應該都相對多嘅。咁啲 Action Cam 啊、360 Cam 啊，同埋甚至佢個碌棍咧都有得試。咁佢最新出架飛機咧都有擺喺度嘅。咁至於 DJI 咧就有啲飛機仔啦，咁亦都有翻 Action Cam 啦。咁仲有就係呢一支咧 Pocket 3啦。咁近年咧，玩 NAS 嘅選擇又多咗好多啦。咁除咗我哋平時以往見開嘅Synology啊，或者另外嗰兩間嘅大牌子之外咧，咁而呢個 showroom 咧，漢科更加咧 show 咗一大堆咧 Ugreen 6聯嘅 NAS 啊。咁你見到有咩 Docker 啊，咩控制台，咩儲存管理咧，咁你可以試一試佢嗰個界面啱唔啱用啊，或者易唔易用咁樣啦。咁除咗 Ugreen 之外咧 ，TerraMaster 咧都有唔少嘅 NAS 咧擺喺度嘅，咁你可以過嚟望望實物啦。咁除咗NAS 之外啦 ，TerraMaster 咧仲有 DAS 㗎。睇完 NAS 同埋 DAS 之後咧，咁我哋就望一望呢邊有咩嚟啦。咁呢度咧就會有咧，應該我諗係最多款式俾你去睇到嘅 notebook 區。咁啊，當然都係漢科嘅 notebook 啦。咁好似前咧就有啲 mini 嘅 notebook 啦，咁啊都好細部，好似嗰啲 EEPC 咁樣嘅 size 嘅。有冇人唔知咩叫 EEPC 咧？咁另外仲有一部6600H 嘅新機，咁個重量咧又唔算好重喎。咁我諗應該都係啲可能係中低價位嘅機款啦。係啦，咁要留意翻就近排啲 RAM 同 SSD 搞得都好勁啦。咁所以上到嚟呢度 showroom 咧，其實好多啲 notebook 咧都冇標到價錢㗎。咁大家都理解啦，應該。咁所以如果你想買嘅話咧，就可能要去問翻reception 嗰邊究竟買幾多錢啦？咁可能大家都有印象啦，慈雲呢個品牌咧，相對嚟做一啲比較平價啲嘅機款啦。但係咧呢度咧有一部咧就係用到咧995HX咧再配5070 Ti 嘅一部 notebook 啊。咁另外咧主要賣開 notebook 嘅 Thunderbolt 咧都幾多款可以望一望嘅。咁由啲冇獨立顯示卡嘅 Intel notebook 啊，到一啲用到咧就 R97945再配5060嘅 spec 咧都有。咁頂級機款咧都有嘅，好似呢啲 U9275HX 配張5090咧呢啲大癲 spec 都一應俱全。咁 Thunderbolt 個 fan 咧 Mechanic 咧呢度都有啲 demo 嘅。呢部 Lite 16 Pro 咧就咁睇落去個 size 咧就好似都頗為細部咧，但係佢裏邊咧已經係塞咗一粒 R97945HX 咧配一張5080。咁可能睇到頭先咁多個機咧，都可能會有個疑問就係，咁如果我唔打機，想部文書機輕啲，有冇選擇咧？其實都有嘅，好似 Thunderbolt 咧呢一部 AI Book 嘅14 Air 咧，佢 around 係1kg 左緊嘅。
咁其實仲有嚟緊咧，應該係有啲E日 E本咧，就 under 1kg咧都會呢度有 demo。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想試下一啲輕身啲嘅 notebook 係咩感覺咧？呢度可以稱下嗱。咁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咧？我好耐之前有介紹過機械革命呢個牌子嘅一部嗰啲 mini PC 啦。雖然佢 size 都唔係好 mini 啦嚇，咁但係咧 anyway，而家咧喺漢科呢一個 showroom 度咧，佢就有一系列嘅一啲 notebook 咧就展出咗嘅。咁如果有興趣都可以望下啦。咁呢個 Forza 系列咧就有14寸啦同15寸啦 ，Intel AMD 都有嘅。而且好似呢部 Forza 嘅 14X 咧1kg，而且用緊咧就都叫新嘅 Ryzen 7255啊。嗱，咁係咁樣睇完啲 notebook 之後咧，咁相信大家都應該見到後邊咧身後一大堆嘅熒幕啦。咁冇錯咧，咁呢度應該算係我諗全香港最多最齊漢科熒幕嘅地方啦，即係可能咁講好似有啲奇怪啦，因為咧其實咧漢科咧喺高登嗰邊有鋪噶嘛，咁我諗應該高登嗰邊都冇咁多呢啲 model show 咗出嚟嘅。嗱，呢度咧應該冇錯嘅話就會有翻 MSI 啦、Innocence 啦、Titan Army 啦、ViewSonic 啦、華碩啦，仲要最緊要係咩咧？最貴嘅華碩 ProArt 系列嘅熒幕咧都係有 demo 喺度嘅。咁如果大家想話睇一睇究竟 ProArt 系列有幾正嘅話咧，咁呢度都係啦，你絕對要上嚟睇㗎啦。咁睇完 mon 之後咧，當然咧 mini PC 咧都係漢科一樣咧都比較出色嘅東西啦，因為真係選擇我諗全香港最多㗎啦，應該冇一個代理咧可以多得過去嘅。呢度咧都係有唔同嘅一啲款式咧都可以俾大家可以睇到實物啦。咁如果早2年咧有睇過我咧呢個 Global Sourcing 啲片咧，咁呢部 Cardus 嘅 My1 咧，佢係一部咧可以拆出嚟嘅機制啦。咁同時間佢有好多唔同嘅配件啦。譬如咧就呢個擁有翻4060嘅一個 dock 啦，咁你就可以將部機成部插落去咧，就當成一部咧高階嘅電腦咁用啦。又或者咧買佢呢個擴充 dock 咧，去提高翻佢呢部機仔嘅一個擴充能力㗎。咁睇完啲比較特殊啲嘅 mini PC 之後咧，咁我哋咧睇翻啲正常啲大路啲嘅牌子啦，好似 MINISWAP 咧呢度都有一大堆嘅選擇㗎。咁譬如有一啲真係好相對入門啲啊，或者甚至係比較高階啲，用一啲AI 系列嘅 AMD CPU 咧都有嘅。咁而講到咧 MINISWAP 咧最出色嘅莫過於咧，我諗應該就係呢個即係叫做 Workstation 系列啦 ，MS 啊 A2 啦，或者係 MS 嘅01啦。我哋有機會咧再同大家介紹下。咁除咗 MINISWAP 之外咧，慈維都有一系列嘅一啲細部嘅 mini PC 嘅。再嚟當然就唔少得 GM K-Tech 啦。咁而且咧 GM K-Tech 咧仲有啲比較勁啲嘅機嘅，譬如好似呢一部啦。AI Max Plus 嘅9395啊，咁最主要呢啲機仔咧就係攞嚟玩 AI 啦，所以佢個 RAM 嘅部分咧係會比較多噶。咁佢而家咧 option 咧就會有翻64啦、96啦同128嘅 LPDDR5X 嘅。咁當然啦，而家價錢就不會太低啦嚇。咁如果你話唔想用 AMD 咧，都有嘅 Intel 嘅 Core Ultra 9285H 咧都有選擇。咁如果你頭先嗰啲牌子咧覺得都唔係好大路嘅話咧，咁大路當然都有啦，就有華碩啦同埋 MSI 嘅選擇嘅。咁而家華碩咧招牌當然就係 NUC 系列啦，因為係 Intel 嘅親生仔啊嘛。如果普通嘅文書機唔夠嘅話咧 ，ROG 嘅 NUC 系列都係一個可以考慮嘅選擇啦，因為咧咁有翻 Ultra 9啦，配4070嘅版本啦，咁或者係 Ultra 9嘅28系列咧，再配翻5080噶。嗱，咁如果 MSI 同華碩都唔啱嘅話，唔緊要，有 Zotac。咁好似呢部 Manus One 咁樣咧，佢會用到就係 desktop 版嘅5070同埋5070 Ti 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我想要翻個 desktop 效能嘅打機體驗嘅話咧，買佢就啱噶啦。睇嗰張卡，即係邊有得輸咧？講真，如果你咁嘅 size， 嗱，如果嫌頭先啱嗰部 Manus One 大嘅話咧，咁其實 Zotac Reset Box 咧。喺呢個 size 底下咧，佢係裝咗張咧 desktop 版嘅5060 Ti 落去咧，咁唔知大家又受唔受啦？大佬 desktop 版有16GB RAM 㗎，依家嗰個真係可能絕版㗎啦。嗱，咁睇完呢個 mini PC 之後咧，我哋就睇下咧 router 啦 ，UBNT 咧，咁相信就應該算係 router 裏邊嘅 iPhone 啦，我可唔可以咁樣形容佢？咁而咧漢科咧就早前咧就做咗佢哋嘅經銷商啦，所以咧而家咧你見到咧。一系列嘅產品咧都會喺佢哋漢科度可以有得買嘅。咁而且最重要係咩咧？就係咧佢將之前一大堆咧香港冇攞認證嘅 WiFi 7嘅產品咧都拎晒 Offer 嗰邊咧就逐步咁樣去做一個驗證㗎啦。咁嘅當中咧呢一隻咧係應該係 Dream Router 7啊。
係啦，咁就已經係攞咗一個香港嘅一個認證啦。咁所以咧，大家開始安心買嗱。咁好似隻 U7 Pro咧都係攞咗認證啦，所以就大家都如果有興趣就可以買佢啦。咁除咗 UB 之外咧，當然都有華碩啦。咁有一啲叫做平民用少少嘅系列啦，甚至去到一啲咧略為商用嘅型號咧都有嘅。咁當然都唔少得咧，就係一啲 Send WiFi Mesh 嘅系列啦。講完晒一啲咧，大家可能好常見嘅一啲電腦產品之外咧，咁咧漢科咧其實係有賣一啲嘅 3D printer 啊。嗱，咁 3D printer咧就唔係我啲專長嘢嚟嘅，但係我都盡量同大家去複述一次究竟我學過啲咩啦。咁呢度咧身後呢度有兩部咧係相對入門嘅款式嚟嘅。咁呢個 Bamboo Lab 咧有一啲咧好細部嘅款式咧。嗱，咁最主要嘅分別就係咧呢一部個 size 會細啲啦。呢部會大些少啦，嗰個平面咧，即係可以 print 到出嚟嘅 3D 嘅嗰啲 item 咧，咁呢個 size 會大啲嘅。咁而咧兩部機咧都係單頭啦，咁同時之間咧就係可以最多咧就4隻唔同嘅顏色嘅物料咧就可以放喺呢度，咁等佢咧就自己轉墨頭咁樣咯。咁因為佢單頭嘅關係咧，咁就可能咧轉呢啲顏色嘅時候咧就會需要多少少時間嘅。咁仲有就係佢個 panel 就會係細嚿啲啦，咁因為係 mini 啊嘛。咁所以如果你話想玩啲 3D printer 咧，咁呢度係最入門嘅一個選擇啦。呢個價錢咧就已經係包晒呢度成嚿嘢噶啦。咁至於隔離咧就有3部咧有蓋嘅款啦，咁啊一定係啲高階少少嘅機嚟噶啦。咁有蓋有咩好處咧？就係佢個尾咧就冇咁大嘅。咁因為你都知咧，呢啲佢係燒溶嗰啲嘅物料，然後就再幫你去塑形㗎嘛，咁所以咧佢係會有啲味道。咁如果你話屋企有小朋友啊、有動物嘅話咧，咁就都建議係買呢啲款㗎。咁然後咧，另外就係呢啲高階嘅機款咧，佢可以 support 到嘅物料咧就會相對地多啲啦。如果你係想話兼容多到其他嘅物料嘅話咧，都建議係買一啲高階嘅款。嗱，咁至於旗艦嘅呢部 H2S 啦，同埋呢部 H2D 咧個規格上面咧，就除咗攞嚟 3D print 之外咧，咁佢裏邊咧係仲有呢個鐳射切割嘅功能嘅。咁當然兩個功能就唔係可以同時使用啦嚇。咁而至於兩部機最大分別咧，H2D 咧就係有雙頭啦，咁就喺切換嗰個物料顏色嘅時候咧就會係快啲嘅。咁當然價錢都會貴啲啦嚇。嗱，至於顏色或者你嗰啲物料方面咧，可以擺到幾多嚿咧？咁每一部機咧就會跟一個 AMS2嘅，咁咧所以咧你就可以擺到 default 就4嚿啦。咁如果你想再添嘅話咧，咁佢最多兼容到2個呢個 AMS2嘅，咁所以就 total 8嚿。咁而咧漢科嘅話咧，咁其實如果你有時間係真係可以攞啲你嘅檔案落嚟去 print 嘅，咁你就可以睇下究竟個效果如何，就去睇下買唔買啦。嗱，咁除咗 3D print 下嘢之外咧，咁呢度嘅 showroom 咧，仲有啲熱升華嘅產品可以去望下嘅。咁我覺得呢啲咧就可能你真係做鋪頭啊嗰啲，或者好似我哋啲咁嘅不務正業嘅 YouTuber 咧，其實都可以去研究下，因為咧佢可以印到啲杯，咁可以印個 VG logo 落去，大家錢，70蚊隻先咁。除咗杯之外咧，咁仲有一啲咧就係可能係俾你燙下衫啊、燙下袋嘅工具啦。咁你見到呢個效果就咁樣嘅，咁可能都係睇你個素材靚唔靚。因為咧我就咁睇咧，呢度好似係有個孔，我唔知係佢原本張圖係有個咁嘅孔啊嚟嘅。但係 anyway 啦，即係如果以一個可以自己做得到嘅熱升華嘅產品咧，咁算係幾好嘅質素嚟嘅。咁好似有啲冇乜觀眾緣嘅 YouTuber 咧，咁你冇可能話走去啲大公司話叫佢印翻100幾十件㗎嘛，咁咪自己印啦。都其實都差唔多介紹完嘅，不過見到啲比較特別啲嘅嘢就同大家講下啦，就係呢度有 XP Pen。咁啊，其實咧唔係做代理嘅，純粹係經銷商嚟嘅啫。不過都見到係都有啲 demo 擺咗出嚟啦。咁如果你話你住附近嘅，你又想試下啲繪圖板嘅話咧，咁呢度有得俾你去試一試，純粹講一講嘅啫。咁因為咧喺呢個前日本牌子後邊咧就有啲Buffalo嘅東西啦。咁Buffalo就日本牌子啦。咁然後咧，另外仲有咧就係近排咧翻嚟嘅 Elecam，咁 Elecam 都係日本牌子啦嚇。咁可能 Elecam咧嘅滑鼠裏邊咧，我諗最標誌都係啲波波滑鼠啊，因為都出得幾多款嘅。咁可能佢都知道即係個市場個環境係點樣啦。咁啊，波波滑鼠係比較多啲嘅。咁亦都有一啲咧就係無線嘅普通滑鼠啦。咁啊啲手型咧，我覺得都幾舒服嘅。咁 Elecam 咧滑鼠嘅最大賣點就係咧佢有分唔同 size 咯，即係呢隻 S， 咁呢一隻咧就粉紅色嘅 M 咁樣。咁啊有啲唔同嘅手型可以俾你去揀下咯。咁另外 Elecam 咧最賣得幾好嘅東西咧就係袋啦。咁有唔同 size 唔同款嘅袋咧可以買到啦。
差唔多尾聲咁滯㗎啦。咁我哋身後呢個位置咧就有一大堆 mon 啦。咁呢度咧，咁好似我小弟開嘅一啲 mon 啊，其他 YouTuber 開嘅 mon 啊，或者係一啲鋪頭嘅 demo mon 咧，咁最後咧就可能會擺咗呢度咧，就拎去賣嘅。咁價錢當然會平啲啦。咁而且另外咧，亦都有啲可能係即係大家咪早排咪喺度嘈嗰個光死點嘅問題咧。咁而家咧就有啲有光死點嘅 mon 都可能會擺咗呢度賣嘅。咁即係你唔介意有一點死點、一點光點嘅，咁你就可以過嚟呢度望一望咯。嗱，咁除咗頭先啲 mon 之外咧，原來咧喺近門口位咧係有2張台係擺咗一啲咧 open box 嘅 gaming gear 啊、電腦仔啊、notebook 咁樣嘅。咁所以咧都係應該必行嘅嗰位。好啦，嚟到最後嘅最後啦，咁大家見到咧呢個 showroom 嘅最尾端嘅部分咧就會有翻一排嘅凳啦，係冇錯。之後嚟緊呢度咧可以做成一啲活動嘅場所。咁我當啦，漢服咁多牌子，總有一間可以用得到嘅。咁而傳聞就係咧嚟緊 DJI 有新產品推出嘅時間咧，咁呢度可能就會有個啲試玩會咁嘅嘢咧，就俾大家嚟呢度嘅。咁所以咧就可以敬請期待啦。咁同時之間就係啦，咁即係你去完活動之後，咁你都可以去翻右邊嘅地方，即係呢度啦。咁又唔使話特登走過嚟，咁可以就連埋個活動一次過咁樣咯。好啦，咁條片就嚟呢度先啦。咁總結下啦，好嘛？即係呢度咧係比我想象中大嘅。咁如果你可能約咗人去 APM 食飯，咁你時間未到嘅，咁你又多個地方可以行下咯。咁呢度咧就會開到7點鐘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就真係可以上嚟八卦下啦。嚟到最後嘅最後啦，咁漢科咧就有嘢益翻各位嘅觀眾。嗱，如果你諗住喺新年買 notebook，咁由呢家去到2月28日咧，只要你出示翻呢一條片嘅話，咁就可以咧喺 showroom 嗰邊減翻200蚊。嗱，咁啊叫做幫輕下大家咁啦。好啦，咁今次條片就嚟到先啦。咁中意嘅記得訂閱、讚好同埋可以分享翻俾啲 friend 聽咧，就係原來咧漢科咧。佢有一個好大嘅 showroom，咁如果住附近啊，或者係喺度翻工啊，甚至係喺度附近食飯等人嘅話咧，咁你都可以過嚟八卦下啦。咁啊，最後亦都多謝翻個 VG 課金嘅會員啊 ，VG 有唔同級數等大家支持嘅，每個月都有開新產品送俾大家。嗱，唔中意月餅都可以成日 Super Fans，就係咁啦。我係 Man 仔，咁我哋咧下條片再見，拜拜。話說漢科話咧個場可以免費借俾我哋做 fans 會，然後冇人嚟。